天氣涼翻，又係行山嘅好季節。之但係行山係咪着個行山碌咁就 OK 呢？ School Life 編輯部就請嚟 Blue Mountain Sports 嘅老細阿 Paul 同大家講下行山有咩必備嘅裝備啦。如果係行山又好啦，或者跑山都好啦，咁我哋都有需要嘅裝備嘅。咁啊首先由頭講到落腳先啦，咁啊由頭嗰度先啦，我哋起碼有段 cap 帽啦，咁啊可以遮下太陽啦。咁啊衫咧，我哋盡量着一啲緊身啲嘅衫啦，咁咧令到咧啲樹枝咧冇咁易勾到我哋啲衫咧，咁啊唔會棘住我哋啦。咁條褲咧，咁啊通常會着翻條有 compression 啦，咁令到我哋行山又好，跑山又好啦，咁冇咁易抽筋啦。咁啊對鞋咧，咁我哋盡量就揾翻一啲咧有抓地性比較好啲啦，咁我哋唔使容易咁跣啦。對鞋咧個 cushion 咧都比較好啲嘅。咁因為我哋行山有可能有啲時間啊，或者跑山咧會跑啲比較長距離少少啦，咁隻腳可能會攰啊，或者會有少少會痛啊。咁呢對鞋咧都可以保護到我哋膝頭啊，同埋啲腳腕啊嗰啲都可以保護得到嘅。山長咧可以幫助我哋嘅膝頭啦，等佢唔使負荷咁重啦，咁啊令到我哋上山啊或者落山咧更加會舒服啲啊，用少啲力啦隻腳。我哋咧通常行山咧用兩支咧就等我哋平時咧嗰個可以平衡左右咁樣平衡，咁你一支就會唔平衡咯。因為嗱，你睇呢個行山杖咧，佢都好方便嘅，可以上落去跑山咧趕時間啦，咁佢一拉咁就已經可以用到㗎啦。我哋跑山咧都要用翻呢啲跑山嘅背囊啦，因為點解咧？我哋跑山嗰陣時咧個身咧會動作會好大啦，速度會快啲啦。咁我哋個背囊咧就盡量緊一啲跑山嘅背囊啦，令到我哋咧就唔會將個背囊攞下咁樣咯。背囊咧都有分有大有細嘅。咁譬如講我哋去一啲長途啲嘅啦，咁我又多啲嘢袋咁啊，跑多啲嘢就揾啲有啲數大啲啦。如果我哋跑一個比較短程啲啊，或者去參加比賽咧，因為比賽嗰陣時咧有啲 checkpoint 有嘢食啊，有嘢飲啦，咁我哋就需要孭一個最輕型啲嘅，用量都比較細啲嘅。我哋會帶一啲比較輕型啲嘅食品啦，咁類似啲咁嘅巴啦，係啦，啲咁嘅餅啦，咁其實嗰啲能量咧都會好高。所謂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依家聽完阿 Paul 嘅講解，大家準備好出發上山未呢？